好啦，第18題啦，咁佢就話有個 trapezium ABCD 啦，AB 平行於 CD，OK，咁跟住呢隻角叫做等於呢隻角，俾個名佢啦，theta，OK，and then 另外 ADE，OK，let's say 叫 X 啦，咁啊加埋 DAE 叫 Y 啦，OK，咁啊等於分 AED，咁就叫做 X 加 Y 啦。OK，咁我哋會得出2X 加 2Y 等於180度嘅，angle sum of triangle，咁所以 X 加 Y 係90度，OK，咁所以證實到啲咩咧？證實到呢隻係90度啦，首先，OK，好啦，然之後啦，再嚟到就下面嘞噃，OK，好，呢隻叫 theta，呢隻叫90度，所以呢隻叫90度減 theta，呢隻叫 theta，呢隻叫90度減 theta，呢隻叫90度，平行線嚟嘅，OK，呢隻叫咗90度，呢隻就係180度減90度，所以都係90度，OK，係啦，我哋做咗呢啲設定先啊，最起碼要。OK，好，刷一刷啲箭嘴先，咁樣樣。OK，咁啊，等呢隻都會叫90度減 beta 噶。咁所以其實咧，呢兩隻係 similar triangle 嚟嘅。OK，好啦，再嚟啦，咁佢就俾咗一個比例嚟嘅，咁10AB 定3CD 啦。咁即係假設我 CD 叫做10X 嘅時候咧，咁我 AB 就叫3X 啦。咁你留意翻我呢個3X 同埋10X 呢兩條邊咧，唔係嗰兩隻 similar triangle 嘅 corresponding size 嚟喎。咁所以你唔好諗住話咁着數嘅，俾咗3:10喎。咁其實嗰個3:10唔係個 corresponding size，亦都唔係個 similar triangle 個邊長比例嚟嘅噃。係啦，咁啊，真正嘅 corresponding size 咧，就係3X 就對呢條，OK，另外呢條就對10X，OK，係啦。咁我哋俾個名佢啦，反正佢叫我揾 BE 啊嘛，OK，咁我就當 BE 個 Y，咁我哋準備係 soft Y，咁呢個叫187減 Y，OK，另外呢個叫45。咁你分別由呢個 Pythagoras theorem 啦，去 set 到一條 equation。另外由嗰個 similar triangle 個對應邊嘅 ratio 嚟講咧，我哋 set 到第二個 equation。咁 finally 就應該係 solve 緊 simultaneous equation。OK，咁一齊試試啦噃。OK，首先 Pythagoras theorem 我哋聽 3x 二次方加9sorry 加 y 二次方就等於45二次方。OK，第二個關係就係 3x over 187減 y is equal to y over 10x。OK，咁即係30x square 就等於翻187減 y 再 y。OK，咁即係睇下先啊，x square 就係187減 y 除30。咁啊，put 翻落一陣間呢一條拆開咗嘅嗰個 x square term 度，因為拆開咗之後咧就9個 x square 再加 y square 就等於45 square。咁啊，換走個 x square 咯，咁就9個187減 y，咁多個 y 再除30，OK，再加 y square 就等於45 square。咁我哋而家就拿住呢條 equation 嚟 solve 咗佢啦。咁啊，solve 個 y 出嚟，咁應該就 solve 到個答案噶。OK，solve 埋先。咁啊9×30，咁就33，咁就上面係3，下邊係10。咁我再應間乘走個10。我慢慢嚟啊，3/10先。OK，187 y 減 y square，都唔使搞咁多約揀，我排晒隊，跟住做 formula 零一咪算咯。OK，咁我就有一個 y square 大減10/3個 y square，即係7/10個 y square。OK，跟住就再加緊3乘187就除10咁多個 y，再減45二次方就等於0。咁你將呢堆嘢入晒落 formula 零一度就得噶啦。咁 formula 0.7，3乘187就除10負45嘅二次方。OK，咁啊計到 y 係27，或者負107點幾，唔好理佢啦。OK，係啦。咁所以答案咧就係27C 嚟嘅。